好，咁去到中型或者大型團隊，咁其實咧裡面咧好多哲學喺裡面講嘅。咁短短幾課咧，其實我講唔晒。咁但係咧，我抽咗最重要部分咧，同大家分析一下，就係點樣咧去激勵一啲新同事，同埋點樣咧去激勵一啲定咗型嘅同事。咁今一次咧，我就先同大家講咧，先同你講咧，就係咧點樣可以咧激發啲新同事先嚇。無論咩嘅背景嘅新同事咧，都可以激發得到嘅嚇。咁無論同事佢係嚟自乜嘢嘅工作啦，或者佢之前係咩背景都好啦，新同事嚟講咧有兩個特質，只要針對呢兩個特質處理得好咧，就可以激發到佢哋噶啦嚇。首先咧，第一個特質就係咩咧？新同事入到嚟好得意嘅，你講乜佢就會信噶啦。即係你講乜佢就覺得係乜㗎啦。嗱，我唔係話你一話俾佢聽，喂，你係 TOT，咁佢就覺得自己 TOT 啊，一定唔係咁啊。咁咧，只不過咧，你諗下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如果你嘅團隊係日日翻工嘅，新同事入到嚟佢就會日日翻工。如果你嘅你個團隊係主力做 PM financing 嘅，新同事入到嚟佢自然咧就會諗到呢方向嘅客或者去試㗎咯喎。因為呢個咧係人嘅天性嚟嘅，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咧，每個人都會咧用高嘅動力去嘗試一下咧點去融入呢個族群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第一個特質。咁第二個特質咧，就係對於未知嘅咧，佢多少少咧都有啲懷疑，或者係對自己咧有啲懷疑，究竟做唔做得到嘅。即係例如好多 leader 都會同啲新同事講：喂，你做 MDRT 啦咁。咁老實講，你啊梗係知點做啦。即係如果我新人入嚟嘅時候，我都諗：喂，其實 MDRT 即係點啊？嚇，我下張單都未知點簽喎嚇，咁點搞咧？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就住呢兩點，如果處理得好嘅話咧，就可以激發到個新同事。咁餘下落嚟嘅方法咧，就係點樣激發啦？咁第一，我做嘅方法咧就係咧，記住千祈唔好設定一個天花板，即係唔好限制佢做到幾多。有啲人話：喂，你快啲做到個 MDRT 啦！其實 MDRT 都係一個天花板嚟嘅，即係令到佢卡住咗。喂，再做得最好咧，都係淨係 MDRT 嘅啫嚇。同埋呢樣嘢咧，會形成一個壓力俾佢。喂，如果講 MDRT，佢做唔到嘅話，佢就會覺得好有壓力，即係唔知點算。如果做到嘅話咧，天花板就係 MDRT。咁其實呢樣嘢咧係唔係咁好嘅？咁但係點樣激發到佢係一個冇天花板嘅做法咧？就係介紹啲人俾佢識，介紹啲同佢背景差唔多嘅人俾佢識。嗱，佢差唔多背景，又見到佢做得到，咁覺得喂都好喎，咁自己諗下，其實我都得啊嚇。仲要唔單止一個喎，如果你能夠揾到3、4個係最好嘅。而最好就係咩咧？如果你揾到3、4個，其中有一個佢嘅本身嘅背景咧，仲要差過你嘅新同事嘅話咧，咁呢個就最好嘅 role model 啦。係啊，因為覺得哇，佢咁樣又得喎，佢咁樣又得喎。咁喺同 role model 交流嘅時候咧，記住唔係聽分享，係即係要一齊交流。喺交流過程咧，最好直頭叫啲 role model 咧話埋俾佢聽，其實遇過啲咩難關啦，有幾難做啦呢啲嘢，其實唔使擔心嘅，個新同事唔會嚇親嘅，因為新同事入到嚟咧係最高嘅 energy 係可以聽呢啲嚇，即係呢啲喂難做嘅嘢。嚇，因為我哋唔係淨係單止學下點樣做得到，而係佢面對難關嘅時候點樣做咧？點去面對咧？呢個都係好重要嘅課題。咁所以第一個部分就係咧，當佢即係開始接觸到呢啲 role model 啦，如果當中佢諗到一啲嘅 selling 嘅 ideas 係一兩個佢好 buy 嘅話咧，你淨係谷佢去做有嗰一兩個。咁佢當佢做到嗰一兩個之後，越做到呢個信心就越嚟，咁佢自然咧就會衝過咗好多人心目中講嘅 target 嚇。所以第一點就係咧，記住揾多啲同佢相近嘅 role model 俾佢。好啦，咁第二樣嘢咧，除咗你有 role model 之外咧，第二樣嘢就係咧，一定要不斷俾多啲小成功個同事去感受得到。新世代其實好多管理嘅研究啦，管理學嘅研究都有講過啦。其實如果要成就一個大嘅目標咧，其實背後咧一啲嘅 drive 當然好緊要啦，但係最重要嘅係咧係一步一步開始咧去近你嘅大嘅目標，即係話有啲小成功一直係累積出到嚟。咁喺我哋同事當中嚟講點做咧？咁當然好多人話喂，係咪追啲新人獎啊？即係嗰啲 active case 啊咁嗰啲梗係啦嚇咁。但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其實每日同佢傾下偈，每日同佢傾下 case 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咁有啲 manager 就會諗啊，喂唔係嘛，每日即係捉個同事啫，個同事係咪好大壓力啊咁？大家記住，新同事咧。你去同佢傾偈傾 case 咧，嗰啲叫做關懷，唔係叫做捽數，係啦。舊同事咧不斷問佢咧，嗰啲就叫捽數啦。咁新同事你喺每一次同佢傾偈嘅過程當中，你都能夠話到俾佢聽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，或者應該點樣去處理佢嘅 case，佢會越嚟越學習得到喎。最緊要嘅地方，你唔係淨係話佢點樣做得唔好，你要俾佢睇到佢做嘅嘢咧係一步一步有進步緊嘅 progress 嘅，即係好似上次約個客好似約唔到，今次約都好咗啦喎，或者今次約個客當中嚟講又講到你想講嘅話題啦喎。
呢啲 progress 咧，你一定要不斷地咧強化，即係話睇，喂呢樣嘢就真係好啦，呢樣嘢就真係啱啦，喂呢樣嘢咧咁樣做咧就已經做到啲嘢咯喎咁樣。當佢有一步即係不斷地即係嘅 progress 越嚟越做得好嘅話，一個小成功、兩個小成功開始累積嘅話咧，佢自己咧就會有自信繼續可以做得好落去。同埋咧一定要揾啲地方咧就係公開場合去讚呢啲 progress。如果你有公開場合話到俾人哋聽，喂佢咧開始越做越好啦，佢咧原先做唔到啦，而家可以做到嘅話咧，佢更加有自信就做得好。咁透過呢兩點咧，即係一個就係冇天花板啦，一個咧就係點樣令到佢不斷持續地由小成功開始累積到大成功啦。咁其實咧佢就會激發咗自己會去諗一啲嘢，究竟點樣再做得好啲？自己有啲咩嘅客人會再去揾會開心啲？咁咧呢個時候咧佢就會越做越好咧。咁新同事咧你就唔使再擔心佢咧係做唔到生意㗎啦。